既然嚟到廣州啦，咁咧就一定要過嚟睇一睇嘅。畢竟佢係我哋廣州嘅象徵嘛。嗱，講個秘密俾大家知啊！我咁大個仔第一次上嚟啊！好啦，各位觀眾，大家下午好啊！緊接住我哋上一期嘅內容，時間呢嚟到咗4:17啊！4:17嗱，咁我哋仲係喺越秀公園嘅，咁呢，我哋就繼續上一期未行完嘅部分啦。跟住，因為我查咗一下地圖啊，同埋查咗一下資料，四方塔呢，嗰個炮台啊，四方炮台同埋圓炮台嘅舊址呢，嗰度其實已經冇嘢噶啦。啲炮台呢，全部就搬晒博物館啦。所以呢，今日我哋會換個路線，我哋又行翻去下邊嗰部分。咁呢就會去睇一睇水塔啦，去揾一下我之前喺上一期講過嘅嗰個水塔呢，以及係中山嘅紀念碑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出發之前呢，記得嚇大家要先點一個訂閱，然之後呢就唔會錯過我哋頻道每日更新嘅內容啦。先點訂閱，我哋再睇下。好，咁介紹埋前面呢個位置先。呢度呢有個好似漢式咁樣嘅庭院啊。咁咧呢個叫做世宗樓啊，大家可能睇唔清楚而且呢，佢冇開放，俾我感覺呢好似去咗韓國咁啊！佢啲建築特色啊，非常之漢朝嘅感覺。OK， 好啦，我哋繼續往前行啦。我已經行咗一段上山嘅路㗎啦。不得不説就係呢。成個越秀公園呢，行晒啊，應該呢一日之內冇可能啊，可能呢要分開幾日行先得嘅。嗱，我哋睇下先。哦，因為韓國嘅京畿道氣候差異大。哦，世宗樓果然啊，真係韓式建築嚟喺度。世宗樓、星湖樓、茶餐廳。歪咗重組，呢個地方叫韓國園啊。嘅意思就係話韓國園裏邊嘅呢一啲建築呢有隱患，所以唔開放啦，能理解嘅。不過點解呢喺越秀山會有個韓國園呢？呢個有待考究啊。嗱，我哋可以睇一睇，遠處望望啦。行入去睇都離遠睇一睇，即係意思話佢啲木材啊、原材料什麼啲應該都係全部都係由韓國攞過嚟嘅，係嘛？我估計係啦。好，咁我哋繼續向前啦。嗱，好啦，啱先呢登山嘅過程就唔拍俾大家睇啦，省略一啲氣噓氣喘嘅部分啦。而家呢係喺一條分岔路上啦，咁我哋要行嘅應該係五羊仙亭呢個方向啦。咁呢邊呢確實真係整個生態環境好好啊。附近呢亦都不斷有貓貓呢喺度徘徊啊！啱先呢就餵咗幾隻小貓，餵咗一條我身上隨身攜帶嘅一個寵物零食。佢哋都好唔容易啊，因為野外生存嘛。嗱，咁落返嚟呢邊呢，佢寫住係咩啊？南秀湖啊。咁即係話其實佢呢個係屬於另一個入口，義泰廣場側面啊。嗱，呢個位置啊，
依個地方應該係以太廣場嘅旁邊嗰個入口。我哋繼續朝住呢個方向出發啦。哇！呢度緊要啦，一條長命斜啊！然之後呢，其實都會發現有好多防空洞嘅。跟住呢邊呢，有一個黃興將軍墓，南明時期抗清將領啊，哇！好犀利嘅喎。少武帝及大臣蘇觀生等人嘅合葬墓。哦，隆武帝流亡廣州之後，都喺呢度葬咗喎。哦，其實係應該喺流發橋附近，不過呢，收尾啊搬咗過嚟。咁啊，即係君臣合葬咯喎，係咪咁意思 ？OK， 呢邊應該係一個防空洞啊。哇！呢邊嘅地勢呢，好明顯啊，好高啊。其實呢，離遠我已經見到我哋想去嘅地方啊，就喺呢片樹嘅後邊，遠方。嗱，咁嚟得啦，咁肯定呢，帶大家上去睇埋五羊石雕啦。咁同一個方向啊。嗱，我哋嘅上邊呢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啊？其實上邊嗰條路呢，行嘅呢，就係鎮海樓啦。啊，我冇認錯嘅話嚇。見到有個城牆喎。稍微放大少少俾大家睇下先。嗱，鎮海樓呢，我哋之前有單獨出過一期視頻嘅，有興趣嘅話呢，大家可以去睇翻嘅。鎮海樓而家呢係一個博物館啦。咁啊，我哋啱先講嘅嗰幾台炮呢，嗰幾台炮呢，好似就已經係攞咗去佢嗰度。
雖然外邊26度啊，但係咧喺呢度裏邊行咧，感覺咧就冇26度嘅。體感溫度大概都係13、14度左右啦。上次咧，我行上邊，我覺得咦，點解下邊仲有一條路咁怪嘅？原來咧呢條路係咁行嘅。哦，嗱呢度咧就係兩條路匯合嘅地方啦。上面咧係個城牆嚟嘅，不過呢個城牆咧，係咪嗰個以前嘅嗰個古城牆咧？好似唔係啊！大家睇下，應該講佢部分修復啦嚇。古城牆好似都仲有一部分喺度。做咩？哦，路過。好有型咁喺我隔離係路過咗。嗱，跟住呢度行上去咧，就係五羊雕像啦嚇。嚟，又睇下古仔先。建於1960年，用138花崗岩雕出嚟嘅。好，嗱，曾幾何時啊？我講某一年啊，咁啊行雷閃電，咁啊一個唔該，咁啊劈咗我哋個五羊雕像一下。咁咧佢係受損過嘅，不過咧收尾嚇又完美咁樣修復翻。明顯咁講咧，呢邊市民嘅數量係多啲㗎。你走前面。嗱，行上嚟咧，你話唔攰係假嘅。但係咧，既然嚟到廣州啦，咁咧就一定要過嚟睇一睇嘅。畢竟佢係我哋廣州嘅象徵啊嘛。好，
非常之靚。嗱，我稍事休息，然之後咧馬上出發，我哋就去揾水塔。嗱，觀眾們，如果大家翻嚟咧，實在行唔喐唔緊要嘅，呢度咧有部無障礙嘅電梯啊，喺邊度咧？就喺我哋正對住呢一個五羊雕像嘅右手邊啦。右手邊呢度。嗱，咁你又唔使撐得咁辛苦啦，起碼咧可以慳一半個力嚇。嗱，認住呢個位置，正對五羊雕像嘅右手邊啊。OK， 咁我哋啊繼續往下行啊，繼續去揾水塔。然之後咧，去翻我哋嘅今日嘅第二個地方。水塔，然之後咧係第三個地方，中山紀念碑。咁佢個電梯咧，其實就係由呢度啊行過去。嗱，上幾級樓梯，入呢條小路過去啊！嗱，千祈唔好走錯啊！千萬不要走錯。而家時間咧已經臨近5點鐘㗎啦，咁但係咧都有見到唔少嘅市民咧，仲往上行啊！不過咧睇得出好多係遊客嚟嘅，咁啊應該咧大家嚟廣州旅行咧，呢個地方咧就一定係繞唔開㗎，一定要嚟睇㗎啦。政府咧都仲係好聽勸嘅。咁呢啲15運嘅吉祥物咧，呢兩隻大灣雞咧都基本上啊安置晒喺公園裏邊啦。一陣間咧，我哋要通過樓梯咧，上返去古城牆隔離。呢度就係上去就係明城牆，就係古城牆。但係咧，我之前睇咧就話古城牆其實咧剩翻好少一部分嘅啫。咁有大嚿嘅咧，大部分全部都係後邊去重新修復嘅。喺我哋面前呢一幅咧就係古城牆，咁佢係好長嘅。不過咧，具體邊啲係修復嘅，邊啲係原來嘅，真係睇唔太清楚啦。我冇辦法分辨到出嚟啊！呢個位置都好非常之著名啦，好多人過嚟影相。呢度仲有啲城市信物啊！
其實都幾難得㗎，因為咧你喺個公園裏邊咧有一段咁樣嘅歷史遺跡啊，而且咧係目前啦，佢咁介紹嘅話就係全國僅存啦，就係得翻呢度嘅。嗱，由呢度望落去咧，呢度係邊度咧？啊，以前咧呢個叫做天安大廈啊，呢個咧其實就係呢個解放路嚟啦。佢就唔有乜嘢背景，有咩來性。行呢段古城牆先。弯嘛，这不是有拐弯吗？相信好多人同我一樣咧，係有少少迷路嘅。OK 啦，行到呢度，我要睇睇地圖先。哦，原來唔使睇，就喺前面啫。越秀山水塔。但係水塔咧喺邊啊？哦，我見到啦。哇，係隔攝咗啲喎呢條路嚇。哦，鎖咗添，但係都可以睇得到啊！嗱，呢個咧就係越秀山水塔啦。唔知道咧會唔會勾翻起大家以前嘅回憶啊？有冇觀眾咧上嚟睇過咧？嗱，而家咧就盡量唔好上嚟啦。條路非常之難行啊，已經睇唔清佢嘅形狀啦。不過佢唔開放，冇辦法。路真係唔係太好行，而且唔開放呢。咁啊，建議大家通過我視頻睇咗就算啦。如果我哋自己返嚟嘅話呢，就唔需要再特登過嚟懷舊啦。
嗱，我諗住如果離遠睇到都好啊，其實離遠咧都睇唔清，因為咧呢邊啲樹木生得太茂密啦。遠遠睇咧，睇起身好似一個熱氣球咁嘅形象嘅。好，然之後我哋轉過去睇埋中山紀念碑。呢度寫咗有觀音山戰鬥遺址。好，一段27年嘅抗戰歷史啊！行到嚟依邊咧，回頭睇都仲係睇唔到個水塔嘅。OK 啦，行到上嚟呢度咧，上面就係中山紀念碑啦。呢段路咧，睇就睇咗多次啦，行咧都係第一次行啊。點解咧？因為咧喺應元路睇起身咧太嚇人啦，太長啦。呢度有個佛山石牌坊。唔係佛山寺嗰個佛山啊，意思係呢度上邊山頂有個觀音閣。等陣我哋行過去睇下嗰個牌坊先。好啦，我哋終於嚟到啦，上面仲寫住總理遺囑啊！
嗱，講個秘密俾大家知啊！我咁大個仔第一次上嚟啊！喺廣州呢，都生活咗咁多10年啦，真係第一次呢登上嚟，成日都見到呢個塔。建築師呂彥迪，承造人林佐。OK， 配合上落日餘暉，顯得特別嘅靚啊！好啦，咁落山呢就輕鬆快捷好多噶啦。睇埋呢邊嘅呢個牌坊先，好靚啊！從來就沒有什麼救世主，也不靠神仙皇帝，要創造人類的幸福，全靠我們自己。國際歌非常之啱，越秀奇峰，犀利。好啦，咁我哋就落山啦噃。咁呢期呢，就雖然話係承接住上期，但係呢，上期呢，我哋講睇嘅呢就係風光秀麗。今期呢，我哋睇嘅呢更多呢就係名勝古蹟啊。好啦，咁我哋就沿住應元路嗰邊落山啦。呢邊呢有位貓朋友咪咪。好肥喎佢，喺度食嘢，食嘢就唔打擾佢啦。嗱，俾大家總結下先啦。今期呢睇嘅地方幾多嘢嘅喎，我哋睇咗五羊雕像啊，又睇咗一部分嘅呢一個古城牆。又睇咗越秀山嘅水塔，最後呢亦都睇埋中山紀念碑，可謂係內容滿滿嚇。嗱，呢條呢就係我啱先所講嘅，睇就睇得多啦，但係呢一直都冇勇氣行上嚟，因為呢石級真係好多。呢條山路呢，我認為呢，亦都係廣州市區裏邊呢最靚嘅一條啦，之一啦。如果到時到咗木棉花嘅季節呢，如果點讚
同埋我哋嘅訂閱量夠多呢，我帶大家過嚟再睇一次啊！嗱，呢條點解有咁多呢啲木棉花嘅一啲裝飾嘅凳呢？就足以説明啦。呢條路呢，兩邊呢全部呢啲樹都係木棉花樹，到時一開花呢，咁就兩邊紅彤彤一片，非常壯觀。如果想睇嘅話呢，大家記得訂閱我頻道，然之後呢，留言話俾我知。行上嚟呢，真係需要好大勇氣嘅。呢度仲有一個孫先生讀書志士處。就喺呢度立咗個紀念碑。相呼應翻嘅呢，就係我哋嘅出口處呢，會見到中山紀念堂。其實而家大家都見到啦，就喺我哋面前。對面就係中山紀念堂啦。都有。呢度有兩隻小貓貓。呢度啲小貓呢，好幸福㗎，有姐姐專門嚟餵佢哋食嘢。好啦，我哋嘅視頻呢到尾聲啦，咁呢就記得鍾意我視頻呢，一定要點一個訂閱，然之後呢點讚之後呢轉發出去俾更多人知道。中山紀念堂。好啦，今期我哋暫時睇咁多先，下期呢仲有更精彩內容千祈唔好錯過，記得點個訂閱啦！多謝各位支持，我哋下期視頻再見，拜拜。